櫃門鉸開合有問題咧，一般都係咧門鉸咧或者係裝得唔好啦，開合得多，啲螺絲鬆咗啦。其實維修係好簡單嘅啫。櫃門鉸咧大多數咧都係啲煙斗鉸嘅，兩口螺絲咧嚟去調校高低啊，前後咧同埋嗰個梳罅嘅。咁我哋調校嗰幾口螺絲咧就可以做得到啦。或者咧我哋將牙籤咧塞落去嗰個螺絲窿嗰度咧，然之後咧收翻啲螺絲，咁樣咧就可以收翻緊嗰個門鉸啦。如果維修完都改善唔到嘅情況咧，我哋可以將隻鉸拆出嚟，攞去五金鋪配翻同款同型號嘅，再裝翻落去就可以噶啦。